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啲情況啊？有時想做一件事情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啲嘅心肝想做啦，嗰下好似好有火喎，但係做咗2日之後就停咗落嚟啦，嗰個動力就消失咗，已經唔記得咗呢件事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？咁例如係啲咩咧？可以係我想呢排食得健康啲啦，我想早啲起身啦，我想儲錢啦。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呢啲係好事嚟嘅，咁點解唔做咧？唔係因為你懶啊，咁係反而我哋大腦入邊咧，其實有一股力量。呢股力量係咩嚟嘅咧？係阻力。咁阻力點樣影響到我哋啊？呢個阻力就會令到自己會產生一啲擔心，就會覺得其實我係咪真係早到起身，或者食到健康啲咧？又或者想做運動嘅時候就擔心身邊嘅同事會唔會覺得我做咗2個星期之後，喂，冇變化喎，我停咗落嚟喎，身邊啲人會笑我咧？咁其實呢啲係 noise 嚟，係一啲自我嘅聲音嚟。咁久而久之啦，你就開始就會覺得啦，唉，我下個星期先開始啦，我遲啲先儲錢啦，係嘛？咁就永遠都改變唔到啦。咁所以我哋改變嘅前提，我哋需要有一個新嘅身份嘅認同。要改變自己咧，咁就要殺死一個舊嘅自己。你試諗一下，好似玩 Mario 咁樣，如果你卡咗喺關卡1，你永遠都唔去終點去跳上去摘嗰支旗落嚟，咁你點樣去下一關嘅關卡2咧？係嘛？你永遠都唔殺庫巴，你點樣救 Princess Peach 啊？係嘛？所以啦，唔好等啦。其實冇一個完美嘅 timing 嘅，唔好話我做埋上司嘢先啦，等我再準備好少少先啦，跟住先開始。咁樣嘅時候，永遠都唔會開始嘅。There's no fucking perfect timing，唔會有一個完美嘅時間話遲啲先開始嘅，知唔知啊？所以今日就開始你想做嘅嘢。